各位早晨，咁今日咧就已經係呢個5月2號啦。咁今日亦都係我嘅第一科嘅 final exam 咁樣。咁而家起身係因為我仲有啲 concept 未記晒啦，同埋有啲題目要睇啦咁樣。而家努力埋佢啦，陣間就食少少嘢就返學咁樣嘅。6點3朝頭早咁樣呢，其實我有一個重要嘅任務啦，就係要打電話俾我 boyfriend 啦，因為佢今日都係要考試啊，即係同一個時間，但係唔同 subject 咁樣啦。咁樣因為佢同我講話，佢今日要5點半起身啦，但佢 at this moment 係未覆我 message 啦，咁所以呢，我而家係要打俾佢嘅。咁樣我就繼續去溫書啦，咁樣我啱啱其實係已經睇晒我用 DeepSeek send 出嚟嘅 essay questions 嘅 examples 啦，咁我呢就去記啲 concepts 啦，即係將啲 concept 配翻去個 topic 咁樣啦，咁樣就去上腦。咁而家呢就已經係8點12分，咁樣我就準備出門口噶啦，咁樣返學校做一個最後嘅 run through 咁樣啦。咁我哋唔講咁多，我哋快啲碌返學校。Hi guys，我而家返到嚟學校啦。咁我而家咧就會將我嘅電腦咧就擺翻入我嘅 locker，然之後拎我有需要嘅嘢咧就去另一個 building 嗰度啦，因為我費事拎咁多嘢上去啦，咁所以而家就將啲嘢收落 locker，and then 就行上去報時。咁而家係11點半啦，咁樣咁我個考試就啱啱考完啦，翻去我 locker 度攞咗部電腦咁樣嘅，咁繼續去溫書咁樣啦。咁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寫咗啲咩啱啱個考試，咁佢係2大題 essay question 咋，跟住就喺度寫一寫咁樣咯，咁就嘗試將我之前一個禮拜讀嘅嘢全部塞晒落去啦，跟住就希望我 pass 啦，因為呢個唔係我嘅 major，咁所以就還好啦，即係呢個一個elective 咁樣啦，所以 that's all fine， 只要我 pass 咗我就 OK 嘅啦，因為我唔想再花時間去再讀其他嘅 elective，因為我做其他科 compo 係未讀啦，咁所以我呢啲 elective 係唔可以炒啦，因為要再花多啲時間去讀啦，因為我下年得翻一個 quota 去讀啲 non-core 嘅嘢啦，咁所以救命！我會加油嘅。What？ 人生就係咁嘅咧。翻屋企啦！耶！Hi guys，咁而家係6點啦，咁啊突然間勁大雨啦，跟住咧我而家又決定係翻屋企先啦，即係因為我把遮唔係好大啦，咁所以我就
失去細雨嘅時候就衝翻屋企咁樣，因為我有拎住電腦，有拎住 iPad， 我唔想整濕佢啦，咁所以就而家就翻屋企。早啊大家，咁而家咧就已經9:04啦咁樣。其實我已經係遲咗少少起身㗎，咁所以係要衝翻學校温書啦。因為我得翻7個鐘就要去考試啦。問題個科咧，我唔係温咗好多啦，係有啲 stress 㗎咁樣。咁冇辦法啦，琴晚俾呢個 Threads 引誘咗，咁所以今日嘅代價就係我要 check 自己啦。咁冇得再理咁多落嚟，而家即刻衝翻學校。我而家翻到嚟學校啦，咁我就啱啱買咗個咖啡同埋一個早餐牛角包啦，咁而家已經係55分，大家係咪到？係啦，我就要努力地去温書啦，跟住咧就得翻1個半鐘頭嘅時間啦，咁所以我會努力地温書，我會加油㗎啦！我哋唔講咁多，我哋要温書啦。黐線㗎，啱啱嚇死我！我個 iPad 本身 suppose 有支 Apple Pencil 㗎嘛，跟住我啱啱打發現唔見咗啦，跟住咧我竟然喺我個筆袋入邊咧揾翻啦，跟住嚇死我，以為自己冇帶支 Apple Pencil 咯，真係救命！黐線大癲！我啱啱以為自己考4點半啦，跟住好彩我男朋友揾咗我問我，究竟我今日係考幾點啦？跟住我先 check 翻個 school website 啦，原來我係考1點半咯。咁而家係10點半啦，咁所以我得翻3個鐘頭嘅時間啦。Oh my god！救命！點解我可以犯呢咁低級嘅錯誤㗎？不過算啦，有幾多考幾多，記幾多就咩啊！救命啊！我真係俾自己蠢到傻咗。唉，好彩有佢啫，真心。唔係嘅話真係 I'm cooked too cooked，OK？熟到冇得再熟啦，真係10成熟啦。我嘅午餐而家4點幾，而家食。就係11點。咁我就今日考完試啦，食完個飯之後咧就温咗一陣書啦。咁而家咧就開始繼續温啦。咁樣咁我嘅進度係10% 啦，我就要加把勁咁樣啦。唔知道今晚幾點瞓到咧？因為而家都11點啦，咁樣咁，但係其實考埋聽日咧之後再下課就係禮拜6啦，咁所以咧就可以稍微地休息下咁樣啦。而個科都有處處啦，咁所以係多粒滴雕咁樣嘅。咁而家嘅時間關係啦，我都要繼續努力去埋頭苦幹一下。Hi guys，而家係12點半啦，咁樣咧我而家嘅狀態係勁眼瞓啦，咁樣其實我仲有2科係完全未温過，即係唔計考過 midterm 嗰啲啦，係未温過咁樣啦，咁樣咧我就太眼瞓啦，即係眼瞓都温唔到書啦，咁所以咧我就選擇去瞓覺咁樣啦，咁我就校咗聽日嘅鬧鐘。其實唔係聽日，
係今日嘅鬧鐘，最早係呢個4點半，跟住就一直落到去係到9點半咁樣，因為我 book 咗個圖書館房，就係今日嗰個朝頭早10點咁樣啦，咁所以我要 rush 過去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冇咗間房咁樣。So anyway， 我而家瞓陣就我哋起身再見。Guys, it's 9:30 and I just wake. OMG！ 死啦，點算啊？我得翻4個鐘時間，我而家要衝翻學校，so我哋唔講咁多。Time check 9:42 ，very good。Hi guys，咁咧，因為而家好大雨啦，咁樣咧我就費事拎個電腦翻去，咁即係話咧我要去攞電腦台啦。咁希望有電腦台，因為呢個時間應該仲有嘅，不過都翻去睇下先吧。Hey guys，咁而家已經係4:12啦，咁樣我就考完我個 exam， 然後翻咗屋企咁樣啦。有啲 moment 我就會好好地放鬆下自己，而去準備最後一科嘅 exam， 因為幾個科都相隔幾日啦，咁所以我都唔會再同大家分享噶啦。咁咧，我今年嘅 final exam 嘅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啦，未考完嘅就繼續加油啦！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